係五一假期啊，國內係免費高速嘅喎。我哋諗住去陽江買海味，快閃2日1夜出發。而家都有得泊車啦，OK 啦，真係嗰棟啊，嗰棟啊。好啦，我哋到啦，漁人碼頭呢度。第一站，我哋去到江門嘅港海漁人碼頭食午餐，車程大概用咗2個鐘頭到啦。每次免費高速都有少少塞車噶嘛，但係唔係全然覺得咁塞到喐唔到嘅。我哋都係第一次嚟到呢個港海漁人碼頭㗎咋，唔知道呢度啲海味平唔平嘅呢？唔好諗咁多啦，食咗個午飯先啦。嗱，我哋到咗漁人碼頭啦，老婆。50蚊加，一個，嗰啲38。邊度有得煮啊？間有嘅。邊度行出去都有嘅。係咯。就係咁咩？揀條最大嘅。揀條最大㗎嚇。揀啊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呢啲10個10個條石斑嚟㗎嘛，好靚嘅，好我間條靚嘅俾你。呢啲都係石斑啊？係啊，嗰條係好靚，呢好滑。呢條係咩啊？嗰係石斑咯。等，石斑。幾多錢啊？35蚊俾你，買38蚊15蚊俾你。我想揾啲大少少啊。最大啊呢條。嗰條大啊？有冇大啲啊？食2斤幾㗎？呢條幾多斤啊？呢條2斤2斤咁咯。2斤2喎，差唔多啦。有幾人食啊2個人食。2個人數啦。我淨係得食條魚咋，我哋乜都唔食㗎啦。食魚蒸嘅菜啦，蒸啲蝦咁樣。喂，有冇間有黃鱔飯加呢個蒸魚啊？呢個黃鱔飯有㗎啦，好多頭。黃鱔飯都有得整㗎嘛？哦，好。好啊，就呢條咯，係咪啊？仲有冇其他揀啊？你再平啲啊？實價嚟㗎，我係38蚊靚仔齋條。30蚊㗎啦。唔得㗎，我已經攞貨33蚊攞貨㗎。唔係35咩？真係㗎。35咩？乜真係咁嘅？平啲俾你啫，唔係38、40蚊嘅，但你2蚊錢係咪先？好啦，35蚊啦。 35蚊俾人2蚊錢㗎。你睇下幾重？人2蚊錢老闆你唔好換嘢喎！你放心，我哋買嘢個個講到實㗎啦。你放心，嗱，我睇下啫。我哋買嘢冇咁㗎，呢全嘅市場啊，全個市場咁你哋都係做講乜人哋都想食新嘅，放心你食新嘅，35蚊俾你試。咁啊，女。72蚊啦，72蚊。我哋2公婆都冇乜要求㗎啦，食條魚就算啦。呢度啲龍蝦都 OK 喎。我哋最終揀咗一條2斤重到嘅石斑啦，35蚊1斤㗎啫喎。江門呢度最出名就係黃鱔飯啦。一條魚加個黃鱔飯 OK 啦，2個人已經好飽啦。呢一度啲加工費真係唔係好貴㗎啫喎，明碼實價，15蚊加工一條魚。食咗個黃鱔飯，埋單先74蚊咋，哇，好抵啊！應該唔使係嘛，本身係咪有啲汁喺度？我食完先。試下咩啊？哇，黃鱔飯啊！好啦，我哋喺呢度咧就買咗個響螺片，跟住就繼續追住陽江沙扒灣出發。我哋以前成日過去㗎，疫情前咧，呢度買海味真係幾平㗎，唔知事隔5年變咗幾多咧？哇，變咗好多啊！門口起咗一個好大嘅碧桂園屋苑啊！唉，心諗會唔會變咗旅遊勝地？啲嘢好貴㗎。哇，好多檔嘢喎，新開喎，全部都。我諗都唔方平都去邊度唔要食飯，係嘛？唔知有冇湯水嘅斷蝦計，一隻18蚊㗎，唔係18蚊1斤，有一隻18蚊。
之前入到嚟得一間檔啫嘛，因為幾間嘢啫嘛，3間檔啫嘛。而家成條街都，但係冇人啦，有冇人？都有睇到啊，叫做入到路口啦，所有嘢都唔同晒喎。哇，多咗好多大排檔啊！我哋慢慢入去，慢慢入去，見到超多人。誒，好在我哋 book 咗間酒店喺沙灘門口，方便上落買嘢啊！我哋問下啲餐廳先。哇，今朝早食嗰條魚啊，35蚊一斤咋？呢度賣到98蚊啊！死啦！今晚唔知食咩好喎。想問下呢條斑幾錢啊？呢度啊，幾錢一斤啊？呢啲？呢下啲98。呢一度咧個景又真係幾靚嘅，但係而家多咗好多人啦。以前啊，真係小貓3、4隻㗎咋。晚餐咧，我哋求其入咗一間大排檔，因為海鮮實在太貴啦。我哋叫咗隻雞，叫咗個魚丸湯，味道就一般啦。出面啲大排檔真係唔係幾得咯。呢一度咧，我哋推介必食就係呢個炸番薯芋頭啦。我哋食飽之後行下街，行咗去後邊一條小巷，有間街邊賣糖水鍋，哇，叫咗個傑塔塔嘅芝麻糊，好有水準啊！價錢唔貴，幾蚊雞，好正喎。原來嗰度係個街市嚟㗎，聽日去街市睇下啲嘢貴唔貴先。今晚就食住咁多啦。唉，如果聽朝早起身去到街市都係好貴嘅，唔通我哋要返港海食多餐？好啦好啦，嚟到煙花時間啦，成個海灘都係爆緊煙花啊，任睇啊！哈哈哈哈！下集見。Thank you for your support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